友情我已了解，对我的爱人关怀，我要全心了解下佢近況啦。咁咧，我想話俾各位聽啦，我哋真要俾多啲掌聲俾龍婷小姐，因為咧佢今日真係百忙之中咧抽空咧撥湧嚟呢度咧演出嘅。其實陣間佢演出完咧，要即刻咧趕過去紅館嗰度咧彩排噶，所以我哋要俾多啲掌聲俾龍婷小姐。嗱咁啊，阿主席話啊，頭先同我講嘅話，哎呀，龍婷小姐咧近排好忙，我想了解下究竟你嚟緊嘅動向，同埋俾啲龍婷嘅粉絲們咧知道下你最近嘅動向係會係點咧？好。咁我即係講開呢件事咧，就我點解之前我哋嚟到海爾半島呢度，即係見到呢度好靚嘅風景，係為咗一件咩事呢？因為我識阿林總監好耐啊幾年，係因為我哋一齊同青年幻樂樂團一齊合作，相信各位好朋友應該都有見過我哋之前做 show 喺表演嘅視頻，係咪？係咪？各位粉絲們，因為我哋同一班香港青年愛樂樂團嘅小朋友，同埋青少年，頭先都有演出。係啊，我哋一齊都合作都好開心。我又中意唱歌，佢哋又可以上台多啲表演機會。咁嚟緊咧喺10月20同埋21號，我哋又可以一齊表演啦。咁呢個表演咧都需要大家可以大力咁支持一下，因為我哋喺旺角。麥花臣有兩場演唱會，係啦。哇！大家記住點啊？買飛去入場支持啦！係啦，咁如果你哋需要買飛咧，都可以係啦，到時睇下點樣。多謝大家啊！咁其實我覺得我又可以多啲機會唱歌啦，佢哋又可以多啲機會上台表演，同埋幫助一班中意學音樂嘅小朋友係一件好好嘅事。成全落去啊！將呢個音樂係啦，係啦，咁我知道啊，龍婷，你而家咧準備再有一首歌送俾大家聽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一直歌都係我哋同外樂樂團一齊青年外樂樂團一齊
我跟他們合作的，即做得很開心的一隻歌來的，特別有意義。都是 我之前在旺角街頭表演，你們知不知道？知道、今次可以回去旺角又開一個演唱會，對於我來說是 一件很有意義的事，還有可以跟、香港青年愛樂團一起，對於我來說是很開心，但是都、希望大家可以喜歡聽我唱歌，可以支持，多謝別具意義，都在旺角區。這首歌就是